好啦，咁我哋跟住咧就會去到第二個 factor 啦。咁第二個 factor 咧就係 legal factor，法律嘅因素啦。咁好啦，咁法律嘅因素咧，我哋最主要咧，OK，我哋嘅 definition 咧就會係講香港嘅 legal system 啦，同埋 rules and regulations affect what, how much and how business is conduct。OK，咁最主要就會討論到有啲咩法規則啦，同埋法規去影響企業運作嘅。咁你會見到啦，我哋其實成個嘅筆記嘅結構啦，就同頭先係一樣啦。我哋左邊一堆嘅係一啲 keywords subheadings，我哋一定要答到嘅。OK，右邊呢度嘅就係我哋嘅呢個 subheading 嘅輔助嘅 explanation 啦。OK，好啦，咁第一個咧，我哋要考慮嘅就係我哋嘅 legal system。OK，法律嘅因素，法律嘅制度，唔好意思。係啦，咁香港咧就實行 rule of law 啦，有一個健全嘅法律制度啦。OK，同埋一個獨立嘅司法系統嘅。咁呢兩個咧就係對我哋啲可能我哋 external 嘅 investor 啦，佢哋會有一個 confidence in Hong Kong。OK，咁對佢哋係一個 favourable 嘅 factors 嚟嘅。係啦，我哋有一個 confidence in Hong Kong 嘅 legal factors 啦，咁即係唔怕我哋有好多嘅法律嘅可能爭拗啦，咁所以咧佢對我哋喺香港投資咧係會一個有利嘅因素。OK， 香港嘅法律制度啦。OK， 有信心係一個有利嘅因素。OK， 好啦，咁第二咧，我哋最主要咧就會講到一啲嘅一啲嘅法例啦。咁而呢啲法例咧對我哋企業營商咧有一個好密切嘅關係嘅。咁呢啲咧都係一啲大家日常經常會見到嘅法例。咁我就會簡單講講呢條法例啦，對我哋嘅 business operation 咧有啲咩嘅影響。咁第一個就係 Statutory Minimum Wage Law。OK， 法定最低工資。好啦，咁我哋其實法定最低工資啦都係實施咗起碼1至2年啦。咁呢個咧我哋咧係能夠一方面啦可以 protect 到啲 labour 啦。OK， 一方面咧可以 protect 即係可以保障到我哋工人嘅權益啦。好啦，咁但係另一方面咧 ，OK， 我哋係會 increase 係啦，我哋會增加咧企業嘅生產成本嘅。OK， 我哋一方面去保障勞工 ，OK， 但係另一方面咧係會增加企業成本嘅。OK， 咁所以大家亦都會見到，可能而家要請個洗碗工人咯，都可能大概要時薪40至50蚊。OK， 咁呢個咧尤其對一啲嘅中小企啦 ，OK， 就有一個比較深遠嘅影響。OK， 好啦，咁第二個就係MPF 啦，OK， 即係強積金。好啦，咁之後有啲可能商品說明條例啊、空氣污染條例啊等等。好啦，咁跟住另一個我覺得會比較重要嘅法例咧 ，OK， 咁就會係我哋個 Intellectual Property Right。OK， 咁呢個咧我哋就中文就可以叫佢下一版啦。咁就係指緊我哋個知識產權法。OK， 好啦，咁呢個嘅知識產權法咧，其實咧就係幫助保障一啲可能專利權持有者啦，或者版權持有者嘅。OK， 咁呢個咧就更加能夠attract 到一啲嘅可能創作性嘅行業啦，或者可能高科技嘅行業嘅。OK， 好啦，咁跟住啦，同埋我哋啦，亦都有一個限制嘅奶粉輸出啦。OK， 咁我英文版就見到 ban on export of milk powder。OK， 咁呢個咧就可能對一啲嘅藥房啦，就有一個比較緊要嘅影響。好啦，咁你見到咧，我下邊呢度咧就再立多條法例啦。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標準工時 （Standing Working Hours）。咁好啦，咁呢度要注意就係咧呢條法例咧 ，OK 係仲係傾緊嘅 ，OK 仲喺立法會度討論緊啦 ，OK。咁即係呢度咧係
OK，呢條法例咧係 not yet passed 嘅。OK，即係話咧，我哋係仲傾緊。好啦，咁呢條法例有咩特別嘅 implication 咧？咁其實都係啦，一方面佢可以保障到工人有一個合理嘅休息時間啦。咁啊另一方面咧，如果企業可能佢要超時工作嘅，OK，佢就要超時補水，OK，補翻啲額外嘅人工俾我哋啲勞工。咁呢個咧亦都會增加翻我哋嘅企業嘅生產成本嘅。OK，好啦。咁跟住啦，我哋之後咧，我哋咧就會去到第三個部分啦，就係經濟因素。OK，好啦，咁我相信咧經濟因素啦，對於一啲讀 econ 嘅同學咧，亦都會比較熟悉。好啦，咁但係如果冇讀 econ 嘅你咧，都唔需要擔心嘅。OK，因為咧呢度只係一啲好簡單嘅一啲經濟嘅指標啦。咁我哋只要明白呢啲經濟指標對我哋企業嘅營商有啲咩影響咧，就已經足夠啦。OK，好啦。事不宜遲，我哋望一望先。咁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個經濟增長啦，或者你叫做business cycle。OK，好啦。咁我哋嘅經濟增長嘅週期啦，咁最主要有4個。OK，咁第一就係 prosperity 啦，繁榮。咁第二個就係 recession 啦，衰退。第三個就係蕭條啦 ，depression。最尾一個就 recovery 恢復。OK，咁我哋用熒光筆間低住佢先。好啦，咁我哋喺呢一度裏邊咧，咁其實我哋分別指緊啲乜嘢嘅咧 ？prosperity 咧就係指緊我哋經濟咧係屬於一個最好嘅時期啦。OK，咁 recession 咧就係指緊我哋經濟係慢慢開始衰退。OK，咁我哋經濟增長係開始下降啦。OK，第三 depression 咧就係指緊經濟最差嘅時候啦。recovery 咧就指緊我哋經濟係開始恢復嘅。OK，好啦，簡單記住一樣嘢就係咧 consumer demand。OK，好啦，咁呢度裏邊咧記住一樣嘢，經濟好嘅時候咧 ，OK，咁即係話譬如啦，我哋 let's say 啦 prosperity 啦 ，OK 或者 recovery 啦 ，OK，咁我哋嘅咧就會有一個比較多啲、比較高啲嘅 consumer demand。OK，係啦 ，OK，好啦，咁但係如果我哋係經濟比較差嘅，即係可能經濟屬於衰退啦，或者係蕭條啦嘅時候咧 ，OK，咁我哋咧個 consumer demand 啦就會低咗啦。OK，咁好簡單，因為 consumer demand 咧就會直接影響到我哋企業嘅 sales revenue 嘅。OK，係啦，咁我哋咧直接就會影響到我哋嘅 sales revenue 啦。OK，咁所以經濟好，我哋嘅 sales 就會多啲；經濟差嘅時候咧 ，OK，我哋嘅 sales 咧就會少啲啦。OK，咁好啦，咁咧我就可以同大家係啦，大家咧就要記住呢一個嘅 logic flow 啦。OK，好啦，咁第二咧我哋要考慮嘅咧就係失業率啦。OK，unemployment rate。OK，好啦，咁呢個就係個 indicators for idle human resources and purchasing power of residents， 係指緊我哋閒置人力嘅資源啦，同埋居民購買力嘅指標。好啦，咁我哋喺香港嘅失業率咧係相對比較低嘅。OK，係 around 3%。OK， 喺呢幾年咧都係大概3%，咁但係相對於一啲可能歐洲嘅國家啦，長期徘徊咧喺10多個 percent 或者至到20個 percent。好啦，咁即係香港嘅經濟環境係相對比較好。好啦，咁呢個嘅 unemployment rate 就對我哋嘅business operation 有啲乜嘢嘅影響呢？咁如果我哋係 unemployment rate 係 high 嘅話啦，OK。如果 unemployment rate 係高嘅話啦 ，OK， 咁其實咧我哋會話咧，我哋個工資水平咧係會相對比較低嘅 ，OK， 因為大家都冇工做 ，OK， 咁對企業嚟講咧，佢哋嘅生產成本咧係會比較低啲，係啦，反之亦然 ，OK， 咁即係話如果我哋個 unemployment rate 係好比較低啦。
OK，好啦，咁即係話啦，我哋嘅人工咧其實會相對會比較高嘅。OK，咁所以我哋企業做生產嘅時候咧，個生產成本咧就會相對比較高啦。OK，咁呢個就係 OK。好啦，咁跟住啦，再落到去咧就係我哋個income level 啦。OK，收入水平。好啦，收入水平咧就係講緊我哋工人實際係收到幾多錢啦。好啦，咁如果我哋係收入水平係比較高嘅話啦，OK，咁我哋就可以提升到我哋顧客嘅購買力。OK，high income level would increase citizens' purchasing power。好啦，咁如果我哋購買力比較高嘅話啦，咁我哋咧就佢哋會做多啲消費。OK，做多啲消費嘅話，我哋企業咧嘅銷售額咧就會有所提升啦。OK，好啦，再落去咯，下一個因素咧就會係我哋嘅 inflation。OK，通脹率。好啦，咁通脹率啦，咁如果係一啲嘅我哋企業啦，咁我哋咧其實譬如一啲嘅餐廳啦，我哋經常咧係要去大陸去買貨嘅。咁但係啦，近呢幾年啦，我哋其實會知道我哋食材價格嘅通脹率咧係十分之勁啦。佢哋會話來貨價可能升咗30-40%啦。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佢哋咧其實嘅生產成本咧亦都會有所增加嘅。咁 turns out 啦就會導致佢哋譬如可能餐廳嘅利潤啦就會有所減少。OK，咁所以呢個咧就尤其對一啲中小企咧就會加深佢哋嘅營運嘅壓力啦。OK，好啦。咁最尾啦，咁最尾依兩個啦 ，for exchange rate 匯率啦，同埋我哋個interest rate and monetary policy 利息同埋貨幣政策啦。咁依兩個嘅 subheadings 咧，我就都唔係好建議咧大家去特別去拎出嚟講。OK，因為依兩個咧其實佢哋咧就會係相對咧就比較複雜嘅。OK，咁呢度咧我就純粹咧係俾大家咧 for reference 咧就 OK 啦。好啦，咁咧呢個咧呢一 part 啦就純粹咧就係 for reference 嘅。咁但我口頭上面都大概用1分鐘講一講啦。匯率，如果匯率咧呢個國家嘅貨幣係貶值啦，咁譬如而家嘅日本啦，由以前嘅10船去到而家嘅8船，咁 OK，譬如 Japan case 係啦，日本嘅例子啦。OK， 貨幣貶值。好啦，咁如果貨幣貶值嘅話咧，咁咧佢咧出口嘅價格咧係會平啲嘅，出口貨品嘅價格會平咗，咁呢個咧就有助刺激佢哋嘅出口。好啦，最尾一個啦就係 interest rate and monetary policy 利息啦，就係指緊我哋企業融資嘅成本啦。簡單啲講就係企業如果想做 expansion，佢可能需要問銀行借錢，咁問銀行借錢就需要俾利息啦。咁如果長期處於一個低嘅利息嘅環境啦，咁我哋借錢咧就會比較容易，借錢一個成本亦都會比較低。OK，咁但係如果利息比較高嘅話咧，咁我哋企業做擴張嘅時候咧，佢哋嘅成本就會相對比較高啦。OK， 好啦，咁跟住啦，我哋之後落到去咧就係我哋嘅 social culture and social culture factors 社會文化因素。OK， 好啦，咁喺度裏邊咧，我哋就首先間第一個重點先啦。OK， 好啦，咁我哋嘅 definition 啦，咁呢度咧其實最主要咧就係有關於 demographics 啦、social value 同埋 lifestyle， 最主要有關人口統計啦。OK， 社會價值同埋生活方式嘅。好啦，咁第一個啦就 demographics。OK， 人口統計。咁呢度咧我哋咧就最主要會去討論一啲嘅人口變量啦。OK，demographic 嘅 variables 啦，對我哋 business operation 有啲咩影響？咁人口變量有啲咩咧？咁佢呢度見到啦 ，age population。OK， 咁即係呢個就指緊我哋個年齡嘅架構啦。OK， 咁譬如 gender 啦，OK， 性別嘅比例啦，又或者係我哋嘅 family size。OK， 家庭嘅規模。OK， 好啦。咁我譬如呢度可能我演繹一下，究竟呢啲嘅因素對我哋嘅 business operation 有啲咩影響啦？咁譬如好簡單，我哋喺香港咧，其實人口老化嘅問題咧就日趨嚴重嘅。OK， 咁我哋60歲以上嘅人口啦，亦都嘅比例係逐漸咁樣上升。好啦，咁所以如果係咁樣嘅話咧，人口老化啦，OK， 咁呢個咧就會對一啲嘅可能安老服務啦。
安老服務啦，OK，或者啲老人服務啦嘅需求係上升嘅，係啦。對安老服務嘅需求啦，係會有所上升，咁所以咧就會令到呢一類嘅business 咧就有一個幾好嘅前景。OK，好啦，咁但係咧，我哋亦都會留意到啦，如果我哋人口係老化嘅話咧，我哋真正可以出嚟勞動人口咧係會有所減少嘅。OK，咁所以咧，我哋要揾一啲人才啦，係會更加困難。OK，好啦。跟住啦，第二啦就係 lifestyle 啦，OK，一個生活嘅模式啦。咁呢個就係可能指緊我哋一般可能 citizens 佢所追求嘅生活方式。咁譬如而家啦，我哋就會好興就可能我哋要追求一個綠色嘅生活，OK。咁譬如啦，咁我哋就可能係講緊我哋要低碳啦。我哋可能要係一個低碳嘅生活啦，OK，咁即係話咧，我哋用嘅好多嘅產品啦，都係環保啦，或者啲 recycle 嘅產品嚟嘅，OK，好啦，咁第三啦就係社會價值啦，咁呢個社會價值咧就會影響到我哋對人啦，或者對社會嘅態度嘅。好啦，咁有啲咩特別嘅例子咧？咁就譬如可能啲 consumer protection 啦，或者 environmental protection，OK。咁即係消費者權益嘅保護啦，OK，或者可能我哋環保，OK。好啦，咁喺呢一度裏邊呢，其實我哋呢，消費者呢係會更加着重一啲可能，如果企業可能佢係一個比較環保嘅企業嘅，OK，唔會造成大量浪費嘅企業嘅，OK，佢哋會更加 appreciate，更加會欣賞，會更加願意呢係去消費嘅，OK。譬如可能星巴克啦，佢哋咧就採取公平貿易啦，咁呢啲咧就係更加能夠保障到喺生產地一啲嘅種植可豆嘅農民嘅，OK，咁所以呢個咧就會對佢哋企業形成一個正面嘅影響，咁可能消費者亦都更加願意去消費嘅。好啦，咁最尾啦就係一啲嘅宗教啦，同埋啲社會嘅禁忌。好啦，咁呢個subheadings 咧就提醒我哋。作為企業咧，佢哋生產啲嘅產品啦，或者提供一啲服務嘅時候啦，係應該留意當地嘅一啲宗教嘅禁忌嘅。OK，譬如話咧，可能我哋近期咧講得好 hit 嘅一個話題咧，就係我哋生產啲牛丸啊，生產啲牛丸咧，其實發覺咧，可能係有豬肉嘅成分喺入邊啦，或者完全係豬肉，完全冇牛肉嘅成分喺入邊嘅。咁呢個呢，咁其實呢，就對我哋企業營商就唔係太好啦。咁因為我哋香港有機會有一啲嘅回教徒啦，咁回教徒呢，就唔食豬肉嘅。咁如果食咗豬肉呢，就會犯咗佢哋宗教嘅禁忌啦。OK，咁所以呢，作為一個有良心嘅企業呢，佢應該係考慮到呢啲嘅因素，OK，避免係觸犯人哋宗教嘅禁忌。OK，好啦，跟住呢，我哋就會去到另一個因素啦。OK，就係 technological factor 科技因素。